Hello，Bonjour，你好，Annyeonghaseyo，呢度有位荷里斯啊，咁歡迎翻到嚟另外一集嘅 Blast Off，係啦，咁咧其實呢一個 Blast Off 嘅 mod pack 咧已經由原本嘅 1.1.17 啦，更新咗做 1.1.19 啦，咁就多咗幾個 mod 啦。例如就係呢一個Enhanced Inventory 嘅一個鑽石箱，咁咧就多咗好多儲存空間啦。而家儲存嘅即係儲存，Oh no！ 點解要咁做啊？點解要咁樣對我？咁等我好快整翻呢個嘢之後咧先 resume 翻呢個 video。啊哈！咁咧我終於執好晒呢度嗰啲嘢啦。咁咧另外一個更新咧就係而家咧呢一種水咧。就算我哋飲落去咧，佢都唔會去解決我哋嘅口渴問題。大家見到我條巴完全係冇喐過嘅，示範多次俾大家睇。我飲，係啦，完全冇反應嘅。咁原因就係因為咧，作者就取消咗呢一個水呢一樽水嘅功效。我哋而家要充填翻口渴嗰條巴咧，就需要飲呢一種清水。咁呢個清水點整出嚟咧？就係將一個裝有水嘅玻璃樽咧，就掟落熔岩入邊加熱。咁我哋要點整先可以整到呢一樽雪咧？就係將一個普通嘅玻璃樽啦，同埋呢啲雪嘅碎片結合嘅。咁雪嘅碎片點整出嚟咧？就係用一個 Blacksmith Anvil 啦，將塊雪放喺上面，然後揼15次咧，佢就會出呢一種嘢噶啦。咁咧因為我哋暫時都未有呢一啲咁嘅設備啦，所以咧我嘅口渴問題係最嚴重嘅問題嚟嘅。即係比起我哋整藥水或者落地爐嘅探險更加嚴重，所以我哋要快啲開始咧，就整呢一個 Blacksmith Anvil 啦。我哋好快 search 下啦，呢個嘢點整出嚟嘅先。咁咧，我哋就需要幾塊啲 brick construction block 啦，一塊呢啲地獄嘅磚啦，同埋幾塊呢啲 burnt brick 嘅。咁呢 burnt brick 點整出嚟嘅咧？就係將一啲普通嘅磚啦，或者將一啲地獄嘅磚咧，就掟落熔岩入邊，咁佢就會燒到變成咁嘅黑炭嘅啦。而呢一種 brick construction block 點整出嚟咧？就係4塊頭先嗰啲 burn brick 啦，加4塊呢一啲鐵欄嘅。咁大家而家都清楚呢啲嘢點整出嚟，呢個 Blacksmith Anvil 點整出嚟啦。咁所以好快整完之後咧，就會 resume 翻呢個 video。咁咧如果我哋想要去將呢一啲嘅雪塊揼碎嘅話咧，我哋就需要呢個 Blacksmith's Hammer。咁就係幾塊頭先介紹過嗰啲燒燶咗嘅磚啦，同埋2塊呢啲地獄磚嘅啫。咁我哋不如試下睇下可唔可以而家就製作一啲我哋可以飲得落嘅水啦。喂，點解冇反應嘅？你等我一陣，等我好快睇一睇究竟有啲咩問題之後，我先 resume 翻呢個 video。咁我而家就喺一個實驗 world 嗰度啦，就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整到呢一種嘅雪嘅碎片出嚟。喺呢度係冇問題嘅，但係唔知點解一去到我嗰個世界嗰度就出事啦。又係你 ，You die now！ 啊哈 ，You die now！ 係啦，一嚟到我個世界就即刻唔 work， 我都唔知點解喎。咁我希望大家會原諒我，因為我估咧，如果想繼續喺嗰個世界玩倒落去嘅話，我可能就要cheat 一啲水樽出嚟，先可以繼續生存落去。如果唔係嘅話，我估落到地牢嗰度行一陣已經瓜柴啦，就係因為脫水而死。咁我哋而家翻我哋自己個 world 先。咁純粹就想話翻俾大家知咧，就算我要 cheat 咧，我都會等價交換翻嘅，因為其實我唔係真係有心話想去 cheat 一啲物品出嚟，只係咧因為佢個系統嗰度出咗問題啦，或者佢有啲 bug 啦，有啲 glitch 啦，咁所以我就冇辦法去得到應該可以得到嘅嘢嘅啫。咁我好快啦，整到足夠嘅水咧，即係我計完我有幾多個呢啲雪嘅方塊，我可以得到幾多樽水之後咧，我就會 resume 翻呢個 video。咁上回提到啦，我哋就會嘗試咧去整呢一種 Botania 嘅藥水，就係呢一種可以飲4次嘅恢復健康嘅藥水。咁我哋需要一粒呢啲地獄包子啦，一個呢啲傷咗金嘅西瓜塊啦，同埋一個呢啲嘅薯仔。咁咧其實如果我冇記錯，我呢度應該就放咗我哋需要嘅材料啦，一塊地獄包子，然後就睇下先一塊呢一啲傷咗金嘅西瓜，同埋一個薯仔就喺呢度。
咁另外啦，如果我哋想整呢藥水，我哋要一個特別嘅容器先可以製作到佢個，就係要呢一種 Mana Glass Vial 啊。咁我哋就要3塊呢 Mana Glass。咁 Mana Glass 咧，其實就係將普通嘅玻璃咧，就掟落去呢個池入邊，就可以將佢混合魔力噶啦。咁我哋好快啦，就將3塊呢啲玻璃咧，就掟落去呢一個池嗰度先。咁就掟落去，咁我哋得到3塊啲 Mana Glass 啦。之後我哋就要將佢結合。就變成呢一種嘅 Mana Glass Vial。咁之後咧，我哋都需要睇下先啊，將呢一啲物品咧，就睇下先係點放上去咧。哦，要放咗個樽上去先啊，係啦，要放咗個樽上去先嘅。咁之後咧就可以放呢啲物品上去。哇，真係好型啊！佢呢一個啊，我都唔知點樣讚佢。佢網絡真係型到爆咯！我想講，即係佢同。明明個功能同 Vanilla 嗰度係一樣，但係佢可以加呢啲咁型嘅動畫咧，哇！絕對值得我嘥咁多功夫去睇去參透 Botania 究竟係啲乜嘢。好啦，咁我哋咧係 biu 一聲之後咧，我哋呢一個藥水就整咗出嚟啦。咁我體溫開始上升，我要放翻呢個嘢上去先。咁啦，好，我再做多少少準備之後咧，就同大家一齊落翻去我上次嘅地牢嗰度，就繼續睇下。仲有啲乜嘢嘅歷險等住我哋？咁我啱啱先留意到啦，原來我嗰個速度咧又由速度4跌翻落速度2啦。咁有好有壞嘅，好處就係咧而家行咧，起碼我控制方面會好翻少少。但係壞處就係咧，我行咗成296,321米咧，你先俾速度2嘅升級我，有冇搞錯啊？再孤寒啲啊，作者。係啦，咁我哋入去咧就放低呢一啲火把，就避免佢繼續拆出嚟先。希望佢唔會受到嗰啲光嘅。OK， 呢度有怪啦，咁我哋攞住呢一把斧頭咧就去打佢。呢一把斧頭有好處有壞處嘅，咁就係佢會用我嘅飢餓值咧去增加我嘅攻擊。冇啊！哦，救命！我唔小心撩咗嗰個。哦，好彩佢俾個乜鬼頂住咗。哇！走！我就係死啦！冇！嚟咗就係死啊 ！You die now！咁我哋快啲飲啲藥水先。冇跟我上嚟！唉，我又黐咗線啦，咩料啊！You die now！係啊！哇！我飢餓值已經跌到落0啦，我。哎呀，仲繼唔繼續落去探險咧？呢個箱入邊咩都冇，咩好嘢都冇。哎，你好煩啊！哎呀！走，唔得，唔夠抽。哎呀，我而家要，如果大家覺得好靜嘅話，對唔住，因為我真係好緊張咧。快飲翻啲藥水補充翻先，同埋亦都要飲啲強壯藥水啊，同埋飲呢一個增加我可以受傷率嘅受傷率嘅呢一個藥水。冇咗我整到呢啲嘢啫。呢個箱體睇咗啦，呢度有個拆怪塔，我哋又處理咗佢先。又你咁多，嗰隻係假嘅，我知道啊，你一定係假嘅，係啦。哦，我就係死啦，唔好啦。佢上面係咪有個拆怪塔啊？唔得，着草。咁我哋頭先咧 fail 就 fail 到落地下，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喺呢一層，即係肯定係安全嘅地方咧，就飲咗啲藥水先，包括咗呢一個幫我防禦得更加好，同埋增加我血槽嘅藥水。咁今次咧，我唔會用呢把斧頭，因為佢扣我嘅嗰個飢餓值扣得實在太快啦。咁所以咧唔用。哇！點解啲蜘蛛會咁狼死嘅？喂，唔好理佢啦，我哋快啲落去。咁我哋放低啲火把先。上次我哋嗰個剁 hole 仲喺度。呢度放低啲火把，呢度又放低啲火把。呢個箱之前咪睇咗咯。我覺得呢度可能有個拆怪塔。又係你，唔好嘈啊，走啊！有啲藥水幫手好好多。
我哋喺呢度放低幾支火把先，咁就可以減低你刷出嚟嘅速度。有隻蝙蝠喺度喎。You die now， 係啊。我咩料？我嗰支十字弓扣得係8滴血，有冇搞錯？扣咁少嘅？哇！把劍都係扣得係3滴血啫。唉，係咪你啊？唉嚇！冇！我哋瞄住個頭嚟打，個傷害應該會高啲。哇！差啲就及到佢。哇！冇！我冇有心及你㗎，我冇心㗎。我哋要快啲衝入去呢一個位，放低多啲火把。如果唔係，我哋好快瓜一柴。哦！我講咗唔用嗰把斧頭嘅喎，點解？我已經滿咗啦，我個 inventory。我中咗毒啊！走啊！咁睇嚟，冇棘住咗啊！咁睇嚟咧，我哋嘅我哋呢個歷險之旅咧又係失敗嘅。咁我要好快咧回復翻咁上下嘅血啦，我先至再，走，先至再 resume 翻呢個 video。我落嚟一陣就已經黐咗線啦，有冇搞錯啊？佢呢個地牢困難嘅難度真係都難到阿媽都唔認得啊！走，算啦，我一定唔夠佢哋抽，所以我哋走。咁算啦，我安排第二啲嘢去俾大家睇啦。咁我喺度睇呢一本任務書嗰陣時咧，就發現啦，如果我哋想開始製作一啲真正嘅高科技嘅機器咧，例如呢一個mechanism 嘅一個 infuser 咧，我哋就需要製作呢一種 Galgadorian metal。咁咧呢一種嘢點做嘅咧？咁其實咧，我覺得佢嗰個製作方法係真係非常之麻煩嘅。咁我哋要成4塊呢一啲嘅細嘅 Galgador 先可以整到2塊呢啲大嘅 Galgador 啦。然後大嘅呢啲 Galgador 咧，要放入去個爐入邊咧燒先可以整到呢一塊呢啲鑄塊嘅。咁呢啲細嘅 Galgador 嘅嗰啲碎片點整咧？就要幾塊呢一啲嘅綠寶石啦，加一隻呢 Eyes of Galgador。咁 Eyes of Galgador 點整咧？就係咁樣整啦。咁亦都可以用另外一個方法，就係呢個我覺得會簡單啲，因為而家呢個嘅材料比較多。咁不如我哋咧而家就着手咧去整呢一個Eyes of Galgador 啦。咁我哋需要攞2塊呢一啲嘅紅色嘅隕石寶石，然後就要咩話？跟住又就係16個呢一啲嘅 Skullminium Orb。咁我哋呢度仲有啲，我應該仲有啲係放咗喺呢度㗎，係啦，16塊。跟住然後就需要8塊呢一啲8隻呢一啲嘅蜘蛛眼。我有冇啲蜘蛛眼放咗喺附近？咁算啦，無謂叫大家喺度望住我周圍抄嘢。咁我好快啦，抄晒所有需要嘅材料出嚟之後咧，我就 resume 翻呢個 video。咁我發現啦，原來咧我哋已經超咗時啦，同埋咧，如果我再唔完呢一集嘅話，我就唔夠時間咧趕得切喺你哋睇嗰日咧就俾你哋睇嘅，即係應該今日係30號，聽日應該係31號，就趕唔切喺聽日俾大家睇噶啦。咁所以咧，我而家喺呢度就停咗呢一集啦，但係咧我會，呢個已經搞掂咗咯喎，唔係啊嘛？你係咪搞笑啊？佢唔得嘅。咁算啦，我留翻下一集先同大家繼續一齊睇翻呢個究竟點樣搞嘅咧。下集再見，拜拜。